係一個睡前故事啦。呢個故事叫做金斧頭銀斧頭。從前喺森林裏邊住咗一個好善良嘅農夫，叫做阿金，好似金金我，好似金貓阿爺爺隻貓個阿金。佢每日咧都好勤力咁去斬柴嘅。雖然佢揾唔多錢，但係咧佢都好願意幫助人嘅。有一日，阿金斬柴嗰陣時，咁斬棵樹啊，佢唔小心咧跌咗個斧頭落個湖裏邊，佢唔知點算好啦，跌咗落湖度。忽然間，湖裏邊有一個仙女走咗出嚟，佢就話：我係狐仙子，你係咪有啲嘢跌咗落湖裏邊啊？因為阿金就話：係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唔小心跌咗個斧頭落湖裏邊啊！有冇個斧頭係咪有冇砸親你啊？你可唔可以幫我攞翻把斧頭上嚟啊？咁樣樣，跟住仙女話：好啦，我幫你攞翻上嚟啦。跟住佢攞咗2把斧頭上嚟，跟住就其實一把金斧頭去問：呢把金斧頭係咪你㗎？咁樣，阿金好老實，唔講大話嘅。佢就話：呢把斧頭好靚啊，但係唔係我㗎。於是佢又再攞第2把斧頭出嚟，跟住就問：呢把銀斧頭上面有寶石嘅係咪你㗎？咁樣樣，但係阿金就好老實喎，佢話俾仙女聽：呢個都唔係佢嘅斧頭嚟嘅。最後，仙女攞咗一把普通嘅斧頭出嚟，就問：呢個係咪你斧頭啊？阿金就話：係啊，呢個斧頭係我㗎。咁樣，仙女就話：你咁老實，好啦，為咗獎勵你咁老實，我將金斧頭同銀斧頭都送埋俾你啦。咁樣樣，阿金好感激咁樣收咗禮物啦。但係咧，佢冇發現原來咧有一個壞農夫咧匿埋咗喺度睇到喎。當仙女唔見咗、消失咗之後咧，呢個壞農夫咧、壞樵夫啊，斬樹係斬樹嘅，叫做阿銀。佢就話：當仙女走咗，佢就話：阿金你都喺度斬柴啊？咁樣，然之後咧，佢就佢特登掉把斧頭落去喎，佢扮唔小心跌落去喎。跟住阿金就話：你唔好難過啦，你喺度等一陣啦，話唔定狐仙子會出嚟幫你㗎。咁樣樣。阿銀就好驚訝咁話：狐仙子咁樣樣。佢話：係啊，啱啱佢都幫過我啊，不過而家我要去斬柴啦，祝你好運啦。咁樣樣，咁佢走先啦。跟住咧，狐仙子真係出咗嚟喎。跟住狐仙子話就攞咗把金斧頭問：呢把金斧頭係咪你㗎？咁樣樣，跟住銀呢個貪心嘅樵夫就話：唔係啊，呢個唔係我㗎。咁樣樣，因為佢知道如果要攞到全部斧頭，就要好似阿金一樣咁老實，咁唔講大話先得。然後仙女又攞咗把銀斧頭出嚟喎。仙女又攞咗把銀斧頭出嚟喎，跟住佢一樣話：把銀斧頭都唔係我㗎。咁樣樣。跟住仙女就攞咗一把生鏽嘅鐵斧頭啦。仙女問，跟住阿銀就覺得呢把斧頭咁核突嘅，應該唔係我㗎。於是咧，佢搖頭話：呢唔係啊，呢個都唔係我嘅斧頭嚟㗎。咁樣樣。跟住仙女就話：你都唔認真工作嘅，連自己把斧頭生攞鏽都唔知嘅。於是仙女就走咗，就唔開心咁走返湖啦，然後就冇再出嚟啦。結果佢冇金斧頭，冇銀斧頭，佢連自己把斧頭都冇埋啊！因為佢平時都唔做嘢，又唔留意自己把斧頭生晒鏽。呢個時候，阿金斬完柴返嚟喎，佢問阿銀：你有冇遇到個狐仙子啊？阿銀就好慚愧，將頭先嘅事話俾阿金聽。阿金講完之後就話：既然你知道錯，我就送呢把鐵斧頭俾你啦，你好好生活啦。咁樣樣。阿銀咧就收咗佢把斧頭之後咧，佢就好慚愧，佢覺得我以後都要努力工作，唔再偷懶啦。冇亂。